早晨，今日翻咗嚟黃埠，同老媽子食個中午飯。媽，即係飲茶啦，煮飯啦。有菜啦。煮飯啊？快事啦，冇用到。得啦。有菜啦。呢間屋咧就係我10幾年前買嘅第一套房，120方，實用面積102方。呢度風景都唔錯。我以前嘅裝修好興咧，個背景咧，電視背景牆就鋪滿啲大理石、羅馬柱嗰啲玉石之類嘅，連地腳線都係攞嗰啲埋地板都係石，因為我哋雲浮做石頭啊嘛。呢間係1廳3房，呢個工位，呢係我媽間房，我老豆間房，自細就分開住啦，呢個主位。呢個我間房，平時咧兩公婆瞓呢度，個女瞓下床，個仔瞓上床，全家福。刷牙洗面。屋企特別舒服。過往睇阿晶嘅視頻都知啦，點解我父母冇點出鏡咧，都係我外母出鏡咧，因為咧我外母過嚟幫我湊人，咁我爸爸媽媽咧都唔同我一齊住嘅。開初嗰時咧，我爸爸咧就考慮到返公司幫手回收紙皮打包啊，咁就近近鄰鄰就喺倉庫附近，我買咗一套小公寓嘅，喺嗰度住嘅，嗰個通勤時間係比較短啲，幾分鐘。咁喺我屋企過去咧，就最低都要有半個鐘。後來咧，我搬咗個倉庫之後咧，咁嗰個倉庫咧有幾個房閒置咗出嚟，乾脆就喺倉庫住啦。咁啊，偶爾咧啲孫仔孫女放學翻嚟咧，禮拜咧佢就會翻嚟陪我哋一齊住。咁而我媽咧，即係因為咧喺呢一邊咧已經生活咗10幾年啦，已經習慣咗呢邊原有嘅生活啦。咁佢咧就唔多想去我嗰邊住嘅，因為你知啦，一個老人家又重新去熟悉一個新環境，又重新去結一啲新圈子咧，好難嘅。咁佢呢度咧自己瞓醒自己煮自己食，咁然後就落樓下打個牌啊，揾啲閨蜜跳下舞啊，散下步咁啊，都幾輕鬆自在嘅。咁佢中意咯喎，就隨時可以過嚟住。老人家總有佢嘅想法，我哋要尊重佢嘅決定同埋想法，最緊要係生活得開心啫，係咪？偶爾咧，我就會每個月翻嚟抽時間陪佢食餐飯咁咯。媽，唔該。啊，翻屋企真係好，永遠是媽媽的孩子。好啦，阿媽出嚟啦，估計又係上課時間到。我嘅意思就清齊啲貨啦。點講？就算bằng平埋啲清齊，我自己就輕鬆一身啦，我唔使用嗰班人嘅。最關鍵就咁，你呢下日過日，你又5月份啦，係咪咁講？反正大舞台就快時開啦，反正又冇嘢人氣嘅。呢下啲人啲播下，點解都冇人做幾大咧？大舞台啫，啱啱你成萬人下埋貨咧，結婚1000幾百人咁，你點賣2、3隻產品咁？我哋都睇緊人家嘅啦。反正就唔單止自己，我嘅意思就清齊啲貨就一身鬆啦。反正我自己攞樣板翻嚟，我自己坐別墅賣啲1000幾百蚊夠生活費就算啦，咪點？今年勁難喎，你唔好話喎，相當難。你係買咩嘅？最主要紙巾啊、日常用品啊啲用品啫。其他嘅蚊佢都唔想花，話俾你知啦。啱啱買得錯咁就係講到牙血都出，2蚊嘅又講翻1.5蚊，呢啲人你估幾緊張咧？揾食艱難，揾食艱難，超艱難嚟講假嘅。即係話我入嚟成10年啦，未試過話剪頭髮嘅5蚊雞，攞住大把喊羅桂橋路口頂2檔啦，5蚊雞5蚊雞。你話啲檔嗰啲仲有嘢撈啊？你講先至啦。開鋪頭啲仲有啲嘢撈，啲係事實係咁，冇辦法。好啦，去食飯啦。正如嗰句，養兒100歲，長憂99啊！食飯。